就係因為有我哋全村每一代人嘅努力，咁啊留到我哋而家呢代去到第十一代。但係其實我聽開會嘅時候，聽我哋已經去到13代。出緊嚟！得㗎，唔該晒。係啊！喂，好就要越大成長咗喎，你哋個樣。之後咧就荒廢咗啦，屋頂就冧啦，教堂。佢個背後聯校比賽啦。文書都係話咧，佢唔同村嘅人咧，佢見到有啲改晒鹽。咁而家咧就幾百年前咧，鹽其實係官鹽嚟嘅，所以出現個神字，咁真係好迎合佢。咁望一望呢個老字，鹽老就係呢個老母三點水嘅。仲有，因為呢條係教友村，所以如果咁擺咪十字啊，所以你簡稱叫十字。因為佢個形態就等於個文字一模一樣嘅裏邊，係天然結晶啊！因為我哋第一層落咗水咧，第一層係鹽花，鹽花之後結晶咗，我哋嗰日好迎合佢個天氣會出現咗，我哋逐粒揀出嚟獨立晒。如果唔係佢一堆個好似咁一幅個好厚咧，就會變成咁噶啦。但係其實你可以望一望呢啲咁嘅呢碎呢啲，其實佢本身嘅形態都係正方形，同埋有冇雪花就你自己用下你嘅眼嚟啦。同埋我哋啲鹽咧，最主要就係冇落乾燥劑嘅，係唔會死鹹嘅，唔會確喉嘅。你有冇興趣試下？有。唔急唔舒服嗰啲。點解唔舒啊？一場嚟到咁鹽我哋一粒啫。最好咧就係有啦嘛。有。最好咧就係煎牛扒、沖咖啡，煮餸冇問題，定期拎去化驗。佢特點你食落去咧，佢唔會確喉，唔會死鹹嘅。讓到我哋都係一個好寧靜亦都好愉快嘅一刻。